OK 啦，目標魚。哎，哇中啊！成嚿啫，慢啲。係啊，雞嚟㗎，中都知啦。上嚟啦，上啦，雞度。呢一個非常大空海，啊又係泥鯭啊！唉，唔好搞佢啦。狗一條，各位觀眾都唔係好肥，不過都係大條啲嘅。OK 啊呢條，好細條喎呢條，放生。係咪有一個？哇，肥啲呢條，人人都有份啊！而家你有中啊？呢個已經係咩？新春19條豬拍幾啊？好嘢，都有。哥加油，輝哥加油！哎呀，有中啊！我一路拍片，一度有魚喎，救命！哇，肥雞！喂，得啦，你收自己嗰條，收自己嗰條。喂，我唔知收唔收到，我頭先用左手戳㗎喎。唔緊要啦，係戳到嘅就戳到㗎啦。冷靜。喂，哇！搶翻轉頭。佢幾唔知？點啊你啊！發脾氣啊！阿師嗰度做緊咩啫？大雞添，仲要大條喎，唔係細條喎，太盡啦收得。好大條咩？我覺得好大條，我覺得好大條。你俾我哋睇一睇先。揸住喎，仲下面嗰條咩嚟㗎？下面唔好理佢，收搞上面嗰條先。哇！呢條有。哦，呢條都大，有機會兩次。好，第一試過，係啦，貼住你。可能兩條啊，會唔會？又係3蚊，哇！大3蚊我呢條。仲要睇佢個殼。飛狗。到底係做咩咧 ？OK 啦，呢條OK 啲，叫合格㗎啦。條係咪有？哇！咁呢條有啲 size 喎。啲 size 喎，呢條就。開心啊！嚟㗎。係啊！嚟啦！正正。係咯，咁犀利嘅。走。輝哥，你好似啱啱落到地嘅喎。得嘅。我都想過走人㗎嘛。有多條雞仔，要放。輝哥又中雞啦，輝哥！哇，3條狗，狗啊！係啊，啲大條啲唔好晾住喺邊啊！係啦。OK 啊，呢條雞嚟嘅。啊，嗰頭話想嗌酒，梗係繼續，梗係啦。要細條先又係。哇！勁啊！
雞，嘅，哇！死都做，做咩？想看到自己啊嘛！都一個。咩嚟㗎？哇！肥狗啊！哇！好大條狗啊！哇！油媽狗，你點解咁犀利嘅你？好厲害啊，威哥！啊，食晒浪喺度。睇下後面呢個雪人咁樣款都又變咗。啊！擺齋之作。好似冇喎，係喎，冇嘢喎。有啊！擺齋啊，石狗啊！睇浪啊！